土姐果然係暴風女神啊！嚟到長沙啲天氣都係濕濕立立嘅。長沙呢，其實要遊覽嘅地方都好集中㗎，大部分都係圍繞住市中心5·1廣場嘅。不過呢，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呢，發現呢有個冇乜人介紹嘅古城樂園啊，潼關窯啊，距離呢個長沙中心店呢都係1個鐘頭車程左右咋。見佢呢好似穿越咗去古代咁，啱晒你啦，朱先生。所以呢，就決定去呢個古城樂園嗰度住一晚，穿越做返呢個古代人啊！唔好講咁多住啦，土姐又肚餓啦，食個早餐先。長沙呢就鍾意嗦粉啊，即係呢食一啲扁身嘅米粉啊。呢間公交新村粉店呢係網紅店嚟㗎。咁啱呢，我哋住嗰間民宿對面就有間分店喎，梗係要去試下有幾好食啦。做咩啊？係咩？你又知？呢間地道3蚊支可樂就地道嘅咩？你睇價錢去諗㗎？使唔使揾個位先啊？揾。他每天都不一样的长的，炸這個肉餅蒸蛋咯，肉餅蒸蛋，不是可以炸在一起的嗎？可以。哦，炸這個，對，还有一个排骨粉，多少錢？加一个肉饼蒸蛋，然後再加3個煎蛋。我要一個。加幾點啊？還有一個肉餅蒸蛋。炸啦！這個上2份。碗仔辣嘅。有冇嗌嗰個肉餅蒸蛋啊？肉餅蒸蛋，我淨係嗌蛋嘅喎，冇嗌肉餅喎。有個肉餅蒸蛋嘅咩？出名噶嘛，佢呢個就係、佢好得意喎，佢係咁樣咯，即係下邊係肉餅，跟住上面係蛋咯。唔係話佢個肉餅蒸蛋嗰隻蛋正啲。冇分別嘅，都係煎死晒嘅。長沙米粉呢就似厚身嘅河粉啊，唔算話好特別嘅。至於呢度招牌嗰個肉餅蒸蛋呢，比較適合打卡咯，飽肚感就一流噶啦。不過略嫌嗰隻蛋呢有啲老咯，但係大陸好多地方整個蛋嘅煮法都係有啲老嘅。食飽呢就 check out 啦，搭車去今日嘅重點啊！集團就喺我哋個民宿嘅對面。暫時呢就去一去古代先，後日再返嚟呢度 City Walk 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坐班車啊！係咯，佢都話唔知幾好啊，睇風景。哎呀，咁慢㗎，你行快啲啦！哦，睇唔到啦。即將抵達終點，請檢查手機、提包、後備箱中的行李等物品，避免遺忘，並請確認側後方行人車輛再開門。係咯，行定係哦，電梯。多少少
對啊，就一層，佢一層啫嘛。張生。潼關窯樂園呢係國家4A 級嘅旅遊景區嚟嘅，以呢個1200幾年嘅長沙窯遺址為基礎啊，景區裏邊呢就會有啲演藝表演啊，亦都有度假酒店嘅，係一個綜合性嘅主題樂園嚟嘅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喺 trip.com 嗰度 book 啊，1075蚊露台套房啊。包咗呢雙人景區嘅全日門票，因為我哋3個人啦，所以嚟到呢先額外再買一張單人嘅門票，都係88蚊啫。咁樣買呢就好似好抵玩咁啊！不過呢度呢冇咩人介紹啊，一於親身嚟睇下好唔好玩啊！佢夜晚就好多啲因為佢直情好似嗰啲咩呢古裝街啊，佢夜晚好多啲活動啊嗰啲嘅。私人喺邊度登記咧？你好，我在這個 trip.com 訂了房，然後包了這個景區的門票。你是幾位？我3位的。3位啊，對，我2個證件都給我。好。是3個人，對不對？對，然後有一個沒有門票是嗎？門票的話會需要80塊錢購買一張門票。可以啊。然後早餐呢？早餐的話是我們3個現場付費。哎呀，免費啦！因為只有一個人沒有揸早餐嘛，其他的都有嘛，可以啦嘛。哎呀，謝謝你，給你們好評。桃姐為咗拗着數，咩都講得出嘅。好，可以，因為我就是看他只可以買2個嘛，因為我知道有一個咩黑石表演要預約的嘛，是嗎？是的，黑10號。因為呢，你們資訊很小啊，我完全弄不明你們的東西怎麼去看啊？怎麼去看？對呀，因為沒有人。等一下通過之後，他會發一個我們的一個節目時間表來，然後我這邊會給到一個地圖，然後他會給你做一些推薦，哪個時間段有哪些節目哈。您這邊留個名字，留個聯繫方式。我對翻我嗰個，唔係因為做咗人面呢，到時我哋出入就唔使即係照樣就得啦。因為我哋啲證件佢登記唔到，大眾面係咪啊？對唔到可能你已經俾人需要取下眼鏡。要除眼鏡。早餐大概時間我跟你講一下，7點半到9點半。早餐的地點是在這個餐廳。OK。這個時間到前台，我們會有一個吉普車送你去吃早餐，帶上房卡就可以了。好了啊。其他的遊玩的話，晚上在這一邊，白天的話就在這一塊。OK，明白。然後等一下他會坐車帶你們遊覽路線，就這樣子沿着湖邊這樣子往這裡來的。我想問一下，是不是那個黑蛇後是要預約的？我上網看。預約。什麼預約啊？方式是那個手機二維碼，掃一下這個。你用現在可以掃，現在也可以。對。3點鐘你約，你幫我掃啊。手機約一下，你約咗先。房卡。好的。我冇開卡。係咪？咁唔緊要，約一下那10號。可以的啦，1樓走1樓約啦。好，謝謝你啊。他成日咪就講佢揾一鋪。唔係，因為佢係一個 show 嚟，即係其實你當呢度海洋公園，佢就有好多。係一段歷史嚟。係咩？我當佢一個 show 嚟嘅啫。一隻沉船就揾到好多嗰啲咩陶瓷啊。還有住宿票。
呢個樂園啊，真係好大啊！如果行路嘅話呢，我諗都會好攰咯。什麼？下面有個吃的。哦，好，謝謝啊。係，即係你唔住都得嘅，咁但係咁遠，我就覺得好似住一晚方便啲。你玩完又要搭成個鐘頭車返去喎。係啊，頭先嗰個男人。哇！好勁，好多曱甴。唔係好多白鴿嘅話，得啦。用嗰個篋咧，哎呀，因為佢方啊，所以好難嘅。包含2張門票，2份早餐，都上車。可以啦，都上車啦。謝謝。好，沒事。住，你是打車過來的還是開車？打車過來的。我們是可以隨便可以出入這個地方的嘛？即係我們可以走出去，然後再進來也可以的嘛？可以的。2天1晚，沒問題。北之門客棧。北之門。係啊。不過其實應該都唔好大嘅呢個公園。有個咩飛行影院啊？玩菜嘅。今天入住的。我嗰個咯，咩黑石號咯，係啊，嗰個廣場。看打鐵花，非遺表演打鐵花，還有放煙花。就是在這一邊看。打鐵花。就只有2到3個節目是在那一邊。哦。打鐵花，放煙花。就在這一邊。還有這個放孔明燈，在這一邊哦。所以我剛才繞。可以走過來的嘛？我們可以走過來，是沿着福建設的。OK。所以我現在。所以幫我同我哋兜一個圈睇下。但是咱們住在咱們這邊。哦，這邊是整個景區的北岸，那邊是景區的南岸。哦。南岸那邊就是有晚上7點半的非遺表演打鐵花，還有這個煙花和放孔明燈在這邊。今天也有煙花。煙花有。它是每天都有的嘛？煙花。現在煙花只有周6才會有。即係星期6才有。景區的北邊北岸，然後北岸的吃飯，吃早餐，還有除了剛才我說的那2到3個節目在那邊以外，其餘所有的節目都在這邊。在這邊。剛才我發了一個節目單給你，我看了，剛才看了，那個有大拇指的，是最好看、最精彩。明白。推薦。我想問有沒有這些電動車可以租自己開車的？有的，剛才就在您上這個車的那個廣場上面，是自己揸的那一種哦。有很多租的那種代步車，您3個人的話可以選擇那個開3個人的，但是那個不便宜，按照小時來收費的。多少錢一個小時啊？我帶你，您不着急的話，我帶你去看一下，了解一下。好，看一看咯。看一看。租呢啲車啊？係啊。然後租車地方這邊你看。呢啲。然後呢，我們這個車的坐的方式是，10塊錢一次，從上車到下車。他們這個車是包車的，你可以問一下價格。又回到原點了。雙人座80，你可以先問一下老闆，他們有老闆。三人就100蚊一個鐘，每個小時。6個鐘就360。哇，那這真的貴喎。1個鐘去到幾多地方？係啊。可以了，我們看一看。如果你需要號碼，它這個有這個號碼，租車熱線。好的。打電話就可以了。好。
好，那我現在帶你去住的地方啊。好，好，謝謝。介紹一步走這邊啦。我哋因為住酒店啦，所以就有呢個管家服務啊。有啲咩需要呢，就喺微信嗰度同個管家講，佢就會過嚟車我哋噶啦。它的入口就喺這個長廊上面。哦，我其實都聽唔明佢講咩，佢話又唔知有個乜鬼騷咯。你好，係咯，係咯，呢度入口，係咯。啊，我現在就教您啊，晚上的煙花和打非遺表演打鐵花是必看的。對啊，我就是為了這個來的。衝着他來的。我在小紅書看，但是不是有太多介紹你們嘛？介紹。對啊，然後就過來看看。啊，那你早點過去啊。雖然說是7點半表演，但是應該不是很多人啩，因為看好像沒有什麼人喎。啊，今天因為下了很好幾天的雨了。哦，因為下雨之前。今天您來得特別好，這個天氣居然沒下雨。因為我們來了嘛。咁嘅説話你都講得出嘅，你係暴風女神嚟㗎。你這個掐一下啊，掐一下就開門了。嗯。差異少。喂，點開㗎？呢度啊，呢度。服務員這裡我需要幫忙，我也可以，沒問題。哦，可以啊，我微信你了。啊，是您加的嗎？對對，是我加的。哎，我帶您去吧。好好好好好。這裡有電梯的，我去電梯那邊。好好好。而家先嚟睇下我哋入住嘅客棧先。晚上的住宿溫差還是比較大的。係咯，唔係因為你而家有篋啫，放低啲嘢就咩㗎啦。哦，有 lift 嘅，咩雲南嗰啲冇㗎。哎呀，我先。在上面等您。啊，好，謝謝。我想攞卡啊，真係。翻你個年代啊！喂，做咩？冇咁亂。古代人係唔識得撳 lift 㗎。嗰個友仔喺度等點解唔落？行樓梯仲快過我哋，飛咁快，跟住你哋都未到。係咯。真係覺得你班友好搞笑。哎呀，睇住，覺得你哋好笑真係。差唔多。有冇好感動啊？翻去你嘅年代，古代啊嘛。呢度凍啲喎。唔係呢度多草係咪啊？因為土姐多草會凍啲嘅咩？可能繼續。嗯。是的。可以的，是的。可以的。你有什麼需要我？可以啦，可以啊。你說啊。啊，你怎麼稱呼啊？我姓於，叫魚，小魚。富裕的魚。救命啊！富裕。富裕個魚。富裕就是一撇啦，兩橫一豎勾兩撇。咩啊？呢個姓魚啊。魚。好，謝謝，謝謝你啊。還是空調開起來了啊！啊，好啦。好，我去講空調嘅意思，咪就係暖氣咯。唔係你開翻冷氣啦。哇，好正啊！哇，喂呢個正啊！超正啊！喂呢個露台正啊！你嗰度有冇？有啊！呢個你望下過嚟。嚇？呢個哇，你睇下。哇，係喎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，OK 啊 ！OK 喎，佢呢個正喎。我都唔知佢係點㗎，因為佢 Trip.com 都冇影到好清楚，但係就知道有2間房咯。OK 啊，幾好係啊。睇下啲。同埋你知唔知幾多錢啊幾少啫？1000蚊一晚，再包咗2個人嘅門票同埋2個早餐。
咁你加翻嗱，加埋你80蚊嘅，即係我而家其實大概1100蚊就3個人㗎啦。3個人咯。係啊，俾我拗咗個早餐嘛。咦？呢個咩？哦，呢個廁所嚟嘅。誒唔使爭廁所啊！兩個廁所啊！點啊？屙屎唔驚啊！有兩個廁所。有兩個廁所，唔使爭廁所。光添。係咯，我有帶嘢嚟浸啊！有啊。佢呢度冇水嘅。冇水嘅意思係呢度有4支，唔夠可以再問佢攞嘅。我哋個水壺都冇乾淨。係咩？係啊，呢個乾淨咗好多，你睇下新嘅好似。哦，係喎。係嘛？係喎。啱。咦，有一樣嘢就真係冇啦，冇雪櫃嘅呢度係，好似而家暫時未見到有啊，真係冇雪，係冇雪櫃咯。冇雪櫃。而家暫時睇就應該冇啦，所以買啲凍嗰啲嘢翻嚟飲咯。不過佢哋啲嘢都唔係好凍。我覺得咁樣呢個景都好靚。待会你们回来的时候，晚上去放孔明灯的话，这里来一个孔明燈。孔明燈。晚上有。哦，孔明燈。哦，有得放。係啊，佢頭先講咗哦，好的，謝謝啊。有馬喎。哦，係喎。好搞笑啊！點解有馬嘅？可唔可以騎㗎？我哋轉頭咯。可以騎嗎？哎，這個可以騎的嗎？這個是一個表演，後面有一個馬場，哦，是可以去體驗的。哦。而且它在裡面，它有一個點位。哦，也是免費的嘛。這個是收費㗎。這個是。哦。你收錢啦，你真係。佢話全個區嗰啲嘢都免費㗎，係。我們進去。哦，我有動物睇可以啊。它後面好大一個馬場。好大個馬場。哦，嗰度有馬咁咪要等一睇。咁就要對啊。一人我哋睇完呢個。睇完先咯，係咯。跟住去馬場。點知原來都冇乜時間啊！最後梗係冇去到啦。哎呀！而家就係去睇呢個黑石號嘅 show 啊！之前做 research 嘅時候呢，評論話一定要睇嘅免費 show 嚟㗎。不過呢，得3點鐘一場嘅啫。我哋入場嘅時候呢，就已經預約咗啦。但係唔知係咪嗰日呢，因為冇乜人嘅關係啊，係可以自出自入㗎。春时春草生，潼关窑和欢乐园欢迎您的到来。有2分鐘。即係咪隨便坐呢？唔好理啦，隨便坐咯。兼具融合，爆破、煙花、聲光、滑水、雜技、高空特技等多種特效，驚爆場面，層出不窮。
知做咩喎，企晒喺度。如果坐下邊仲窒得頭，係流單。試下張刀嚟啦！哇，燒咗咗條梯。哇！好想個茅師出嚟啦！咩啊？燒嘢嗰啲啊！火爐係喎，真係着咗。哇！燒螺油。不停叫你話都唔關我嘅事，我咁無聊，叫下先啦。條嘢咁犀利嘅，係咯。雙魚番。夜晚有另外嗰啲嘢睇啊嘛，即係專登晏晝就做呢啲咁樣。拜拜。呢場黑石號表演呢，好精彩啊！我自己就覺得好值得嚟睇下啦。樂園裏邊嘅節目呢都好豐富啊，最好係因為我哋住酒店呢有管家服務啊。管家呢喺群組嗰度不停提醒我哋幾點有咩睇啦，所以呢節目好緊湊啊，好忙啊。呢個總大啲喎，係喎，88蚊一位啊！哇，好高喎佢呢一個。你上次去雲南嗰啲係矮啲喎啲馬，呢隻唔乖喎呢隻，你睇下，佢會唔會跑過嚟㗎？哇！是甩裆的，不要紧。哦呦，这个马，哦呦，哦，失手。再来一次啊！美女调好了啊！再来一次啊！来个上下摇马。你是好人呐！对的，我是上下两马一起丢啊。
對象嘅係嘛？美味。哇！不敢拆開，感謝，非常的。花車巡遊啊！你個年代嗰啲啊，搞笑。嗰啲啊，僆仔嗰啲啊。去睇下咧，食啊！係咯，食少少嘢先啦。呢個啦就是但啦，都係嗰啲嘢噶啦，應該。講真，景區裏邊嘅食物咧就唔係好吸引啊，可能啲餐廳分得好散啊，唔想周圍揾啊，所以見到有咩就食咩啦。哇，佢個粉好似幾粗咁喎。是但啦，你食咩？個餃好似 OK 喎。包啊！梗係啦，啱啱炸起。哇！花車啊！公主，喂，你睇下啦，後面嗰啲你嗰啲。这东西异常的名称，异常的火爆，真说是上。还有他们的道具配合。天哪，这！好，来中场休息2分鐘，咱們的上半場結束啊！馬上2分鐘之後開始咱們。高粱隻雞蛋，係咯。哦，真係慘，冇粉冇。有一隻攰啊嘛，豆雞眼啊！呢個真係似舊嘅，係咯。唔係，佢本身唔知會唔會係都有啲即係新舊舊咁樣咯，可能。呢個啊？好啊。好。哦，睇戲嘅。係啊，呢個俾錢啊。呢個位？係啊，如果唔係邊度有位俾你睇戲啊？哦，嗰啲咧？地區嚟嘅，緊要啦，買杯茶。哦，你買咯。你買啲嘢飲咯。係咯。嗰啲咪係啊，如果你坐嗰啲咪唔使。唔使啦，坐呢度啦。係咯。俾雪啊，奶茶。係啊。你買啦，你飲咩啊？你嗌啊！睇大戲唔係食多陣嘅。係啊。真的是巧的，还好一直到屋里套学习呢。好的，我挣到手，我最不值得你跟老师。其他产品也能够试味道，你可以在淘宝上面搜它是外面10块钱，那个是软糖，就是只10块钱，所以你试一下。哇，酒喎！真貓。我聞到。係咩？尋日飲嘅差唔多。係咩？試下。百香果，是嗎？對。但係要呢，百香果幾好，幾好啊！又唔係話太過甜咧 OK 喎。兩個人嚟亞洲飲。反而好甜得緊要，呢個反而 OK 喎。係啊。係啊，琴日有1、2隻咧係幾好飲嘅，不過甜啲。你試下嗰個咩嘢啊？啲桂花似唔似我哋尋晚飲？哦，桂花。桂花。未最先，
少少呢個就香咯，香啦，尋日就嗰個係佢嗰個味濃少少係咪？百香果幾好。唔係買百香果咯。先買個荔枝啊？荔枝，荔枝酒，荔枝。出邊嗰個唔識粵語就唱粵語，你哋唔識國語啊，唔識普通話啊，講粵語。好輕啊！呢個係咪呢個可以攞翻去啊？係啊，呢個幾好喎。你睇，好輕啊！啊係喎，OK 喎。呢個可以啊，呢個。係啊，唔係得意啊嘛。佢仲諗住拗佢嗰幾個杯仔，你真係好似啊！佢叫我上網買啊，搞錯。其實我頭先入佢好得意啊，嗰個杯仔，諗住拗佢送2個杯仔嚟啊，搞到孤寒㗎。你比拼下嘛，明年單日啊！哇！呢度好得意啊！係咯，遠方收。我哋睇完跟住兜個圈咯。有咩翻去 hea 啊？夜啲出嚟咯。哦，咁聽朝都仲可以嘅。接下來阿瑤邀你一起前往风雨高冲廊，觀看17.3米。好，分开就分开。不瞒大伙说，我自打8岁就演这个了，我都骗人骗了10多年了，还没被奶哥，我奶哥呢？不有办法，我插脖子，待会儿。好，可以吧？好，可以。可以，好，可以，你说了算。哎，好，这会儿可能有1米远，这会儿我一拽他，他回去，我再一拉他，他回去。這樣的嗎？我又不相信是吧？他要不回咋辦？他要不回啊？他要不回我就回去。沒可能的。1、2、3走。哦。一拉他回去。回去了，没看清楚，这么正常意思。1、2、3走，一拉他回。万事皆有可能。好厲害呀！好啊，打掉一站点。好，本场演出到此就告一段落了，我们下一时段再会。祝各位在花瑶国风乐园玩得开心，玩得尽兴，下回再会。观众朋友们，我们的演出要应景，謝謝我們的配合。臨尾嗰個就唔知喺邊度攞。臨尾嗰個因為真係冇啊嘛，佢話俾你知我冇晒嘢，睇條女，條女點啫？係一係啊係。有機會係咁樣。冇咯，喺度兜下，跟住咪翻房咁樣做一陣，跟住咪咩咯？咪7點零咪可以氣下咯。咁可唔可以叫美團？佢話因為入唔到嚟咧，你就要去北門嗰度攞，即係叫嗰啲外賣嗰啲喺北門。
咁啊，北門嗰度交收咯。係咪賭大細啊？喂，有大細喎。係啊，佢應該夜晚啊，可能唔知係咪咧，會有人喺度玩咧。細先。哎呀！好渣啊你！哎呀！好遲到喎！哎呀！入呢個窿啊！我梗係知啦，平衡嘅嘢，我羅馬。我一出閘羅馬。冇錯。喂，最勁咯，暫時。出嚟。爭兩格。叮。起步有啲困難啊！係起步嗰下啫。樣真係。呢個潼關窯呢，就好似去咗古裝街咁啊，感覺都好得意啊！玩下呢，都成6點鐘啦，7點半呢，就係呢一個園區嘅重頭表演啊！佢個園區呢，可能太大啦，除咗表演嘅時間呢係熱鬧啲之外啊，好多地方呢都有啲冷清咯。佢恐怖嘅意思就係收咗你嗰20蚊，跟住係乜都冇，你就覺得呢件事好恐怖。哎呦，喵喵喵！哎呦，喵喵喵！正常應該唔驚人噶喎。喂呀，咁我一嚟你哋就走啊！嗰隻又係一嚟就走，好搞笑啊！呢件隻嘢。我一嚟佢就即刻走啦！拎晒啲台俾我即刻。真係有咁驚咩？好善良噶喂，出嚟啦！都幾得意㗎，肥嘟嘟㗎，有幾隻貓。美金。做完烤完我唔識。嚇？要烘辣椒不？要烘辣子？要烘辣椒啊！哦，好了。有烘辣子咩意思？辣椒呢，我們就喊辣椒。辣椒。辣椒啊！辣椒啊！辣椒不要，我不要辣，不要辣。花椒醬要沒？是什麼？花椒醬，再喊花椒。花椒不要，不要醬。炒完都會我要的。阿伯，你真係唔好再問啦，真係唔知你講咩啊？係咯，原味。美甘味。搞掂㗎啦。係啊。熱啊！熱啲桶啊！好啦，謝謝啊。咁正，係喎。好平啫嘛。係啊，正喎。有原味，有藥膳，有。係咯，最中意藥膳。食呢個喎。炸牛丸，係包包。夜晚今晚就係食呢個。唔係，今晚去試佢話好食嗰間，可以聽日。點知土姐差啲餓死咗喺呢度啊！係啊，呢啲晏晝食嘅呢啲，係咯。誒，你試唔試下？要一份咯。要不要辣椒？辣還是辣一點？要啊，要。正咯。蔥花香菜都要嗎？都要。微辣是吧？可以啦。你第一次嘅喺長沙臭豆腐。到時翻出去又食佢出邊嗰啲，食下啫嘛。好。
都話自己建築經典。長沙嘅臭豆腐，有幾臭？買去上去都唔係好臭㗎。之前喺深圳食嗰啲咧，好食㗎佢因為佢個片係脆啊嘛，跟住裏邊係軟㗎嘛，好脆好食。因為佢正常係要出邊脆，裏邊就好軟好腍。呢啲船仔啊，咦係咪就係電動㗎？電動嘅，呢隻就電動嘅。係啊，呢隻過癮，如果你呢幾靚係啊，跟住睇煙花，跟住炸咗隻船。炸咗你去啊！相聚同歡，呢個就真係呢個。唔要，唉，仲要咁鬼死辛苦翻出去。所以一定係住埋啦，佢又唔係話好貴。係啊，係啊，平添啦。係啊，咁大間。咪係咯，你3個人喎住到。真係唔錯喎。係啊，咁你唔好理佢啲嘢啦，唉，咁你起碼樣嘢有得玩下。係啊。哇！呢個好勁咁喎，好似呢間嘢勁啲喎，報門口都係咯，有啲氣勢喎呢個。呢度嘛，頭先見到不食門下站。而家咧就返房度 hea 一陣先，7點半咧先去睇今晚嘅重頭表演啊！我知啊，遲少少嘛，再係啊。係啊，跟住啲人就知㗎啦。跟住架車，啲人個個都係向嗰個方向。係啊，唔同。今次嚟潼關窯主要嘅目的啊，就係為咗睇呢一個傳統非遺打鐵花嘅表演啊。之前喺小紅書度睇有人 po 出嚟呢，覺得好特別好靚啊，所以呢，就決定親身過嚟感受一下啦。岳陽咪係睇呢啲咯，可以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度影。呢個樂園呢，好搞笑㗎，每次呢，去到表演場地都見到有好多人㗎喎，但係一完咗個 show 呢，啲人就好似消失晒咁樣啊！啲人究竟去咗邊㗎？可能唔知係咪陣間有啲呢個塔啊？知唔知啊？係倒數緊啊！係啊！天氣又好喎。清流电指轩辕间，此时在燎火千年的石楚湖畔，你将欣赏到一场铁文化梦幻实景演出。在这短短的10分钟里，你将体验到汗水滴落1600万度铁石。优秀大体操队伍是由国家级非文化团队员、省级非文化团代表性十份致敬。哇！哇，好靚喎！真係好靚喎！吉祥萬事爆佢喎，本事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哇，我都話應該好恐怖啊呢個！哇！唔想放屁啊！嗰隻咩喺個身度？係咯，好犀利喎嗰個！哇！我呢個真係未睇過啊！呢啲咁樣。哇！哇！哇！
哇，好似迎面咁樣喎！哇，黑衣人又嚟啦！有幾個黑衣人又嚟啦，唔知做乜鬼啊！係啊，頭先我真係有堅啊！哦，哎呀，又嚟啦，又嚟啦！哇！哇，好驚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呢個好驚啊！係咯，好恐怖啊！哇！哎呀！唔知啊，好恐怖啊！哦！哇！哇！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哇！哎呀，又有班人嚟啦！哦。哦。厲害呀！厲害呀！呢個非遺打鐵花表演真係好精彩啊！跟住落嚟呢，仲有煙花表演添啊！我覺得啊，淨係呢兩個 show 呢都值回票價。好靚啊！哇！哇，幾高？柔和啲啦，呢個就好姣啊！呢啲音樂。哇！扭屎忽。勁姣。仲係扭屎忽。幻彩詠香港。好睇過啊！哇！哇！哇，係咯。究竟水勁啲定啲花勁啲？佢撞埋佢啊嘛，真係。好靚喎！呢個真係。你咁樣睇嗰就拍幾靚。係咯。大同定細咯。哎呀，仲開咗。哇！哇！犀利啊！今次睇呢個 show 啊，真係拍爛手掌啊！個天呢仲要好俾面喎，明知我係暴風女神啊，都俾我睇埋咁重要嘅 show 先至嚟落雨啊！本身睇完個煙花 show 之後啊，仲要行去最嬲尾嗰個篝火晚會噶嘛，唉，點知突然之間落大雨喎！好在睇完呢個煙花先落，都好噶啦，頭先睇完煙花先至落。你頭先咁樣都係啊，真係咁搞笑，就係啱啱嗰陣雨。臨尾嗰個篝火晚會啊，就喺呢個廣場嗰度舉行噶嘛。行到過嚟嘅時候啊，雖然啱啱停咗一陣雨啊，但係都冇得玩咯。要滅火啦，冇咗個篝火晚會啦，就係咁啱，係啊！佢頭先都因為落雨啊嘛，跟住即刻，係呢個，好笑啊！我知啊，好搞笑啊！頭先啱啱喺你個頭頂嗰度。
好啦，特別嘅節目啊！呢個平時唔係成日睇到。滅火。哦。好，感激你啊！佢話你班友唔好阻住啦，佢要收工啦。要玩呢個天外飛仙。我想講呢，今次嚟呢個潼關窯呢都幾有驚喜嘅。不過呢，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呢一度啲嘢呢好快就收工啊。嗰頭見佢滅完火呢，跟手啲鋪頭就閂晒啦。仲要係連啲便利店呢都即刻閂門喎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喺呢一度住嘅人唔多啦，所以呢一完咗 show 之後呢就冇嘢可以買啦。個園區呢又大喎，我哋行返酒店嘅時候呢，突然之間又落返大雨啊，搞到勁狼狽啊！最慘係咩啊？諗住嗌美團啦，點知選擇唔多不特止啦，仲要搞成個鐘頭先送到過嚟啊！幾驚會餓死啊！未睇過啊，第一次睇咗都係，因為通常啲人都係入嚟睇嗰個打鐵花同埋睇煙花咯。如果你嗰段時間落雨就真係慘。呢個潼關窯呢，夜晚就真係冷清咗啲啊，搞到都唔知應唔應該喺度住啊。但係住喺呢一度呢，又好舒服喎，最緊要係價錢唔貴啊嘛，1000蚊左右包埋門票，性價比又真係好高啦。淨係睇呢個打鐵花啊，都值回票價啦。落咗成晚雨啊，真係邊度都去唔到啦。管家都好好啊，諗住車我哋去呢啲室內場館嗰度睇下。但係咁嘅天氣，我哋諗住食完個早餐就早啲出返去長沙嗰度啦。大鐵花咯。這地方還不錯了，其實。對啊，我覺得不錯啊，真的。人也很好，服務很好。喜歡啊，人員各方面的人都非常好。對啊，我覺得是啊。環境也不錯。謝謝。好，謝謝你啊。哇，係咪你鄉下嗰啲啊？冇咁靚，冇咁靚。不過呢，園區裏邊嗰啲餐飲呢，就真係麻麻地啦。係啊，佢話有米粉，簡單啲咯，米粉咯。好好噶啦，我覺得琴晚最重要嗰一個show都起碼冇落雨先啦。後邊呢個有啲矮喎，拋咗你出去。中間好啲。嗰邊係大啲。轉個彎咁就到啦。哇！片住咁去。今次呢個潼關窯樂園呢，表演真係值得一睇啊！唯一係呢啲商鋪比較少啊，可能呢度都唔係熱門嘅地方啦，所以人流冇咁多。但係呢度啲服務呢，真係值得一讚啊！因為我覺得你們很好啊，對啊，服務也很好啊，地方也很好啊。土姐，人哋送咗個早餐俾你啫，唔使讚到咁樣嘅。不如你話俾人知下一集去邊啊？長沙最出名那個湖南博物館咯，博物館。看這個很久以前啊，一些青年律師來過，湖南博物館咯，湖南博物館參觀。聽不明是吧？很難聽是吧？剛好今天下雨就可以看這一些咯，在市內嘛。對。對你個頭咩土姐？唔出字幕真係唔知你講咩啊！究竟下一集會去邊度？真係唔翻譯都唔會知道啊！想知去邊啊？下一集先再見啦！
拜拜。